冇咩啊？爸爸，一佢買你有冇見到人打羽毛球啊？有冇啊？今朝有冇人打羽毛球啊？嚇？Hugo，有冇人打羽毛球啊？今朝嚇？你識車車啊？你識車車？頭先有冇見到小息啊？有冇啊？係咪有小息啊？邊度好曬啊？咁好曬啊？係咪出面好曬啊？係咪啊？有冇衫？你琴晚有冇睇三好啊？有冇睇喵媽？你琴晚好似好早瞓咗覺，冇睇妹媽啦，係咪啊？冇睇喵媽啦，係咪啊？哦，好。